好，攞直，回翻直先，慢慢後，右後波，後波慢慢直落。好，直落到底下先。628，你上一路上到上邊，你捽住軚上啊，個軚唔好定，即係垂直，但係左右捽軚。但中間唔好收一啖油上。好 ，OK， 上，得，停，有一滴，再嚟個，差啲，差少少咋。右後波，垂直上，唔好攞軚啊。628，你唔好成個人擰住面睇啊，睇到個鏡得㗎啦。你右後波嗰時咧，好踩，唔好，再嚟個，嗱慢慢啦，垂直落，唔好攞軚。點解咁難嘅？衝得唔夠快啊，唔夠。你後多。同埋架車一開始擺咧就唔好㗎啦，停喺度後波褪後啊。後多少少添，坐一坐跑，跣下啲草。好啦，夠啦，一下過啦，唔好停下。好，呢邊。